歡迎嚟到暖意廚房。今日嘅推介係芒果椰汁千層糕，容易整，夏天芒果季節啱晒。Let us begin。Hello，我係暖意廚房嘅肥爸爸。今日要煮嘅就係芒果椰汁千層糕。咁同之前嘅唔同呢，就係芒果呢唔係用新鮮一塊塊嘅，係要打咗佢嘅。咁椰汁嗰部分呢就一樣。咁如果你有睇我嘅椰汁糕呢，其實佢嘅做法差唔多，但係唯一唔同就係芒果要打成汁，因為佢千層啊。咁所以呢，芒果呢，我哋就唔係淨係用一隻芒果呂宋芒，我哋用埋呢隻呢。我哋係墨西哥芒果啦，要用呢隻大嘅，佢唔甜。如果佢熟呢，佢可能會甜過呂宋芒，但係好多時你買呢，佢未必會甜。但係佢有一樣嘢咧肯定嘅，佢就係一定香。咁你要將個香嘅芒果撈咗入去之後呢，咁你一陣打出嚟呢，咁你就唔係淨係得椰子嘅香味，你成個千層糕有芒果同椰子兩隻香味，再食落去呢，咁呢就會好食啦。同埋因為呢，我呢個食譜呢係會有無糖嘅，無糖嘅話呢，如果你淨係靠芒果，佢又唔夠甜，咁你連香都唔香呢，就唔好食噶啦。咁所以呢，就一定要用到呢一隻芒果。你可以試下兩隻芒果加埋呢就會好。你呢隻呢墨西哥芒果呢，用一個就其實夠啦。如果你想嘅就可以用兩個，但係我知呢隻芒果會貴啲嘅，咁所以呢，就你自己衡量啦。咁但係就唔好全部用晒呢隻，一陣就得個香字唔甜嘅啫。嗱，咁椰汁糕嗰部分呢，其實就同之前一樣，但係個食譜我改咗呢，就因為你唔需要咁大份啊。你唔係成個都椰汁，所以佢份量係少咗嘅。咁呢一個呢，我係做5層嘅。3層椰汁就2層芒果。如果你想要芒果做3層，椰汁2層呢，咁你呢就要調翻轉啦。椰汁嗰度呢要少翻1/3嘅份量，跟住呢芒果嗰邊要多翻1/3嘅份量。咁連埋瑜伽粉嗰啲呢都要，咁你之後呢，你就可以整到出嚟。嗱，幾多層呢？就你話嘅。其實我原本嗰個呢係7層嘅，咁但係呢，我真係冇咁多時間，我好多時會唔記得咗，咁啊變咗嘥咗，擺喺度嗰啲呢就硬咗，跟住呢就冇用啦。咁所以呢，如果你整5層呢，其實你每層要等20幾分鐘再整一整呢，你幾個鐘噶啦。其實咁啊睇下理想，但係最好呢，最少就5層。就最好食嘅。咁你7層呢就靚。咁你揀個兜嗰陣時呢，就最好呢就要揀闊嘅，即係佢成個兜要夠大啊。你又唔好揀啲好似之前我整椰汁糕嗰用窄身嗰啲。嗱，窄身嗰啲你做成嚿一樣嘅就好。你做好多層嘅呢，咁你變咗呢，你佢窄啊，你個每一層可能會厚咗。咁整出嚟呢，你變成個椰汁糕呢就會變咗好厚啊！咁你就唔想啦。嗱，好啦，我哋而家開始講咗咁耐，即刻整啦。嗱，個椰汁呢嗰部分就其實好簡單，我一陣就係咁要講下嚇，因為我之前有條片，你真係可以去睇。但係芒果呢部分呢就好唔同嘅。嗱，洗咗芒果啦，去皮啦，跟住之後呢，你就要切肉。咁你要擺落去個攪拌機。嗱，冇我咁大部嘅唔緊要，最多分開整啫，冇關係嘅，因為你唔使有太複雜嘅嘢落去整。你就算落糖，你落咗落第一次嗰度，跟住你一層攪埋一齊，其實係一樣噶，唔會話你要仲要啲糖分幾次，唔需要噶嚇。但係呢，你就盡量切啦。嗱，我呢，你一陣會見到呢，我就唔切個核嘅周圍嗰啲肉嘅。因為我小朋友會食，咁我呢就唔切，咁就由佢哋。咁但係如果你話，你冇人食嘅，咁啊梗係盡切啦，連側邊嗰啲核嗰個側邊啲肉都唔好嘥。但係呢，你呢個鏡頭睇唔到，我側邊係企咗2個小朋友，喺度等緊食啦。呢度你可以切㗎，佢兩邊都好有肉㗎。但係你唔知呢，有啲小朋友中意攞住呢嚿嘢喺度啜啦。咁其實我中意，因為你又唔驚佢吞咗粒核，因為咁大個，咁佢又可以係慢慢喺度啜下啜下呢。因為我有雪到㗎，咁所以呢，凍冰冰呢又幾過癮嘅，咁啊睇嚟
嚇。但係呢個呢，就仲多肉嘅，咁所以呢，你就我其實覺得呢，我經驗呢就一個夠噶啦。但係若果你如果整真係你有心話整7層8層嘅呢，咁就第二個都用埋呢個啦，更加香。咁如果你好似我今次咁咧整5層呢，其實用一個夠啊，其他3個女送麼？嗱，個重量呢就要跟翻足啊，因為如果你少呢，一陣呢，你再又要煮又要換嚟換去啲碗呢，你會唔見咁炸噶。咁你到時呢，就2層都整唔到。咁但係若果你寧願佢多，因為多你用唔晒，最多嘥咗個少少啫。你多佢個50g唔係多好多。嗱，頭先嗰度啦要加水同糖。咁若果你係無糖嘅話呢，就個水呢就會少一半，冇落糖。但係個芒果呢就要再多翻啲，要純粹要靠用芒果個甜同個香去令到成個嘢有味。因為椰汁嗰度都甜，但係呢佢係好少好少嘅，因為你唔落糖嘅話，你最主要係靠個芒果。個芒果甜到嚟帶成個嘢，所以你要夠香夠甜。嗱，而家你分開一半，呢落魚膠粉嗰邊可以少過一半，其實純粹係要煮熟個魚膠粉啫。如果唔係嘅話呢，就基本上唔需要分一半。但係你又唔想全部一齊去煮，因為煮咗之後啲生果呢會有少少酸㗎。咁所以呢，你就唔好擺晒全部，咁咪攞大概一半啦，將啲魚膠粉擺落去，搞到勻晒啦。你盡量見唔到有一嚿嚿粉呢，你唔會話全部溶㗎，所以先要攞去煮。但係你就盡量唔好話有啲粉喺個面啊，即係盡量將佢全部攪勻啦。跟住呢，就攞去煮，一滾呢啲魚膠粉就應該會溶晒㗎啦。跟住就可以熄火，就唔好煮太耐，因為太耐呢就會變咗酸㗎啦。咁我呢，就因為唔記得咗撳掣，就冇拍到嗰度。咁但係呢，就真係擺落去着火煮一滾就熄火。煮嗰陣時就不斷咁攪佢，一路喺度攪，就唔好喺度有佢停咗，一路攪一路有佢煮。煮完呢，就將啲凍嘅冇魚膠粉嘅撈埋落去。夠啊，會停噶個份量，你唔使驚噶。但係因為就要佢冇咁熱之餘，同埋將個甜味拉翻過去，咁嗱可以擺喺度備用啦。咁椰汁嗰度呢，嗱，如果你冇睇過我之前嗰條片呢，喺右上角啊有就咁椰汁糕嘅video，你可以去睇下，嗰度會講得清楚啲。我呢度略略帶過啦。嗱，牛奶、水同椰奶3個。份量就喺資訊欄噶，你呢就要唔開火攪1分鐘，攪勻咗佢之後先去開火，跟住呢，你就落魚膠粉，一路攪唔好停。呢個嘢滾嘅時候，啲魚膠粉應該溶晒啦，啱啱好。我次次都係咁試，次次都係咁嘅。總之你不斷咁樣攪佢，由凍嘅時候開始攪，攪到佢呢起泡泡滾呢，你就基本上啲魚膠粉係溶晒，同埋可以熄火，跟住落糖。落糖嗰度呢，你就唔食無糖嘅呢就唔好落。你要食糖呢就落。你個熱呢就夠用嗰啲糖噶啦。咁如果你話我想再甜啲，份量自己加，唔係一定嘅。咁但係呢，就我會建議糖最尾落，咁你就有得走盞。嗱，而家係熄咗火，跟住落糖，咁就整好啦。嗱，跟住呢個步驟呢，就係成個做法入面呢，最蝦人嘅就係咩呢？睇下你幾有心機啦。嗱，首先呢，就要搽少少油嘅。嗱，如果你椰汁墊底呢，都未必使，但係你側邊都要，因為個芒果係黐噶。椰汁凍咗之後呢，佢個面係滑滑地，係唔黐噶。因為嗰個椰奶嗰度係有啲油噶，咁但係芒果係冇噶，所以你一定要搽少少油。如果你係芒果落底嘅呢，就必須要搽多啲油，唔係呢，你最底嗰層呢就會爛。整出嚟嘅樣就唔好睇。嗱，你而家呢就搽咗少少油啦，跟住你落啦椰奶呢個凍。頭一個呢，因為你個底呢搽咗有少少油呢，我就會建議多過20分鐘嘅，去到25分鐘呢都冇問題嘅。因為你第一次佢個底有少少油，佢未必會擎得晒噶。咁你要耐少少，但係20分鐘呢就最保險噶啦。
擺落去雪櫃20分鐘到25分鐘啦，跟住之後攞出嚟落第二層，落完第二層又擺去雪20分鐘，但係第二層開始呢，就已經可以20分鐘或15分鐘都得啦，因為佢本身已經凍咗啊。你成個已經係凍咗呢，就佢會容易啲結嘅，同埋你每次落之前攪一攪佢，唔係啲邊嗰啲呢會結咗㗎。你攪一攪佢跟住落呢就冇問題。嗱，落去鋪一層，鋪完之後又擺落去雪櫃雪15-20分鐘，之後又擺翻層椰奶嗰一層，跟住你就做。咁呢一個食譜份量呢，就5層嘅啫，所以你就做5次。我都話啦，你想多嘅你再加。你個份量一加上去呢，你就可以做多幾層。最靚呢，就做薄層啲，就做7層嘅。咁呢，你個份量呢，就兩邊芒果同椰奶嗰度都加50% 呢，就可以做到7層。咁呢，薄薄地一層一層咁樣呢，係最靚嘅，同埋呢，咬落去呢，就最香嘅。但係因為呢，就好嘥時間，同埋我自己呢，就算校鬧鐘有陣時都會唔記得㗎。咁所以呢，我呢就會話，如果你第一次整呢，就整咗個5層先，就唔好貪心。整咗5層呢，試咗啦，你中意食啦，靚嘅，你之後如果你有邊個朋友嚟啊，或者有屋企人或者節日呢，你想整呢，就可以整個靚啲7層嘅。嗱，切佢呢，用凍水，熱水會溶㗎，用凍水浸咗把刀去切呢，好容易切，就會切到好靚好滑。咁你就可以切你中意嘅形狀，就係咁簡單啦。我煮到你都煮到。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咧，俾個 like，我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。我每個禮拜一、禮拜四、美國時間禮拜二、禮拜五香港時間都會有新 video 噶。我希望下次煮嘢食時候見到你啦，拜拜。